場，嚟到今晚壓軸嘅一場啊，嚟到9點幾嘅時間，可唔可以俾掌聲我哋嘅團隊？有好多人嚟到啊，包括我哋嘅導演麥天雪，我哋嘅演員犀利啦，逐一介紹佢哋，包括有我哋嘅八子，係啊，CC 吳詠詩、Yoyo 謝永恩、阿東、徐偉棟，仲有我哋嘅灰熊。有請咁多位，越夜越精神啊！咁多位，我呢個時候不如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咧。Hello，我係一個部門的誕生嘅導演麥天舒。Hello，大家好，我係白子，我係飾演 Wingo 嘅。今次好開心可以喺呢一個演出入面多謝導演，擁抱擁抱。Hello， 大家好，我係梅詩詩，我喺入邊係飾演記者麥嘉欣嘅。好多謝大家入場睇優先場，我哋套戲正式上映喺6月18號。係，記住6月618，係啊，加油！好，大家好，我係謝永欣，我喺裏邊係飾演新人客服 Nita。6月18，揸緊中指。哇，好有勇氣啊！我哋呢位朋友，好。大家好啊，我係徐偉棟啊，我喺一個部門的誕生呢部電影入邊係飾演重案組探員雞康嘅，係我係雞康，大家好，多謝支持。雞康，我哋會記住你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灰熊啊，我喺戲入邊我係飾演，你唔可以飾演爆石嘅係都係重案組嘅組員啦嚇。係，多謝。你關注山姐，所以有少少。係啊，我俾阿棟騷擾到啊嘛。好啦，呢場哇，我見到真係都接近一個位都冇剩喎。大家嚟到我哋今晚壓軸嘅一場啊，有咩特別嘅分享？不如由警察組分享先啦，係咯，調查嘅朋友仔先啦。有冇啲乜嘢驚喜可以分享下咧？驚喜啊！驚喜就係可以同阿棟一齊合作咯。哦，同埋佢驚喜嘅就係導演係一個好溫柔嘅導演啦，喺個現場入邊好和諧啦，咁係令到我哋個氣氛都好好。我又講兩句咧，其實佢兩位係好值得被注意嘅，因為其實屬於有啲忽略咗佢哋嘅角色嘅，即係因為要照顧好多唔同嘅角色啦，創作階段咁已經吃不消㗎啦。咁譬如可能珊姐嘅一啲表現啊，反而係周邊嘅其他演員嘅反應會烘托到，或者更加突出到某啲戲。好多時未必係劇本上或者我個人上有諗過嘅，好多時可能佢哋現場撞出嚟嘅嘢，佢哋再喺現場花功夫去諗點樣有某啲細節可以加強到某啲細嘅嘢咧，甚至好多時嗰啲嘢未必會見到嘅喎，好可能俾人 cut 咗嘅喎，佢哋就係 input 好多呢啲嘢咯，所以絕對好值得被大家看見啦，係咯。好心情啊！首先我自己都好驚喜，阿灰熊咁驚喜同我合作啦，我覺得呢個廢話講。啱啱先知嘅。另外就係好多謝導演，因為今次係導演嘅第一次執導啦，因為導演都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同埋有實力嘅編劇，係啦。兩屆金像編劇。冇錯，兩屆金像編劇，我哋俾啲掌聲麥天舒導演，而家係導演，希望嚟緊都會有其他嘅作品都係麥導演嘅戲，咁我都可以有份參與。咁同埋我覺得都好玩嘅，導演頭先提到我哋可以喺個戲入邊自己有空間去做呢啲咁多嘢去input 喺個戲度，所以我覺得今次係非常之好玩嘅。好多謝，留翻時間俾其他演員同大家分享。多謝你入場支持。好啊，其實咁我哋之後同你哋傾下，同我哋 CS 組傾下偈啦，不如先 Yoyo 先啦。Yoyo 今次同阿白子有冇喺身上帶到啲嘢走咁樣啊？拍完呢套戲。哇，帶到好多嘢啊！白子係好好嘅一個上司嚟嘅，佢就係會現場每日都俾驚喜你嘅，即係佢每一場嘅反應咧，佢都會令到你嘅一種新鮮感嘅，即係佢會有好多我好中意白子嘅就係佢會俾一啲沉默嘅空間你，咁你嗰個氣候咧，你就會你究竟想點咧？但係又好似有啲情緒開始出嚟咯喎，跟住所以大家睇到嘅第一場啦，即係我哋喺後樓梯佢開到我嗰場咧，其實係最後一日拍嘅，所以咧我哋係已經有咗一定嘅默契，再去拍嗰一場戲，所以我哋就係有啲台詞可能係嗰一刻嘅 moment 突然間講嘅，就係最後尾大家睇到嗰個效果啦，所以我就覺得幾好。你覺得咧？白子你淨係講你嘅感受得㗎啦，你淨係講你嘅感受係啦。今次拍呢個過程點樣先？有經
覺得好開心啦！今次特別係我啱啱講嗰個我覺得好榮幸可以喺個作品入面我都係早你哋2-3個禮拜睇呢個 cut， 咁然之後睇完之後都忍唔住同導演講好榮幸，好多謝佢邀請我參加呢一個演唱。入面我唔知你哋睇完係點樣啦。我係會有一種感動啊，會有一種觸動喺入面嘅。我覺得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我覺得我哋成個劇組可以講一個咁樣嘅故仔，即係唔係淨係拍一套電影，我哋講一個咁樣嘅故仔。我覺得好榮幸啦。如果你哋喜歡或者你哋唔喜歡啊，你哋都要喺個網上面 share 下，因為我哋都想，即係我哋作為創作嘅，我哋都想知道究竟你哋係點樣諗嘅咧？你哋覺得件事係點樣嘅咧？唔係淨係純粹宣傳嘅，即係當然，如果你哋唔宣傳嘅話咧，呢套戲好快就會俾人哋 cut 場㗎啦。靠大家啦，所以撐住啦！我哋問下我哋盡忠職守嘅伍詠詩先啦，當然要。你作為喺 PTV 呢一個咁忠實嘅員工，你自己今次嘅過程有點樣參與？喺導演身上有冇得到啲乜嘢？因為我知你哋咪合作過㗎之前。係今次唔係第一次同導演合作啦，但係第一次咁即係直接地互相一齊創作一啲嘢嘅，即係導演係一個溫文爾雅嘅人，好多讚賞，咁收到好多愛係嘛導演。同埋呢一個作品係好難得地大家見到好多群戲啦，係有得一齊圍讀同埋排戲，同埋甚至喺開拍之前，我哋可以喺現場度感受嗰個空間係一個好奢侈亦都好難得嘅排練啦，即係對演員揾默契又好，或者係即係同導演我哋一齊互相睇下 jam 到啲乜嘢，啲咩創作空間好，咁我覺得係一個好難得嘅經驗，同埋我都好榮幸可以參與到呢個咁有意思嘅作品，因為我開頭睇劇本就淨係睇文字嘅時候，我自己都第一次睇劇本睇到流眼淚啊，咁所以咧就都希望觀眾可以睇完呢套戲都有好多唔同嘅感覺，或者一啲反思或者一啲諗法可以帶到翻去，跟住都好期待睇到大家嘅 sharing。冇錯，一定有嘢帶到走啦！我諗每一個人都唔同嘅共鳴，都唔同。多謝你哋，俾啲掌聲我哋嘅團隊咧得唔得？既然係咁，你哋咁反應越嚟越熱烈，不過我先做一個簡單嘅民意調查先。想問下啱啱各位過去呢2個鐘有笑過嘅，可唔可以拍一拍手俾我哋了解下啫？有就拍，係啦，哇都多喎。咁又被呢套戲任何嘅情節或者角色感動嘅，又可唔可以拍一拍掌俾我哋聽下咧？咦，即係2樣都有喎，大家。咁我哋要更加有信心，我哋要繼續努力啦。希望18號上映順順利利啦，好唔好啊？呢個時候我哋又同我哋嘅觀眾傾下偈啦，交個時間俾你哋先。又要攞出我哋嘅 Happy TV 精美曲奇版。精美，俾阿導演開光一下先，我哋而家係啦，捽一捽係啦，有溫度嘅，大家想得到就可以又同我哋分享下一個部門啲誕生嘅觀後感或者有問題，因為山頂已經舉咗手啦。咁我今次唔數啦，不如先揀佢先啦。我見佢咁有熱誠，我真係苦主，曾經係苦主，係啦，可以分享下你嘅慘痛經歷啊！係，可能講完會 cut 到嘅，係。好，先交個時間俾呢位先。你講得好啱，我真係做過苦主嗰台。OK，咁我想問翻導演，因為睇見嗰個英文戲名咧，其實我第一時間又諗起阿爾帕仙奴嗰套《黃金萬兩》。其實你係咪受嗰套戲都有少少影響，還是你都好中意嗰套電影嘅咧？唔該晒。係啊，絕對係非常深嘅影響咧，即係擺到明致敬啦嘛，去到咁幾個方面啦，即係一來好中意史尼魯默導演嘅戲啦，咁其實呢套戲參考咗呢位導演，除咗 Dog Day Afternoon 仲有十二怒漢同埋 Network 嘅，都係好大啟發嘅幾套戲啦。咁可以話呢套戲終於去到一個拍攝稿，即係 ready 去到拍攝嘅地步，係攞咗 Dog Day Afternoon 嘅結構出嚟去
俾靈感啊，其實即係成個結構根本係 Doctor Afternoon 嘅結構嚟嘅。咁佢點樣去塑造人物啦？佢甚至啲人物係幾時出場啦？佢嘅 backstory 係點樣塑造啦？點樣一層層去揭開啲角色嘅 backstory 咧？都係模仿咗 Doctor Afternoon 嘅其實，所以非常之我好中意呢套電影，亦都好推薦大家可以睇 Doctor Afternoon， 睇完亦都可以睇下會唔會有啲改得好差喎？其實好差啦，因為斯尼魯麥咁經典。咁佢有冇啲改嘅地方？咦，都有啲心思喎，會唔會又帶到多啲啟發俾大家咧？因為佢本身嗰套戲都係另一單真人真事，亦都有佢嘅代表性嘅，即係當年60、70年代美國另一個風氣嘅社會，跟住佢有一個唔敢出櫃嘅同志啊，各方面去探討嘅議題，同我自己一定好大分別，但係亦都係非常非常好睇嘅電影啦。咁係啦。藉此就推薦咗另一套戲俾大家，不過係啦，大家當然可以繼續支持啦呢套係啦。一定冥冥中有啲 connect 到嘅地方，我就欣賞人哋，又欣賞我哋自己港產片啦，都要支持香港電影噶嘛。好，我哋繼續同下一位朋友傾㗎啦。邊位想分享？係咪後邊？呢位係嘛？好。其實我有嘢好想問導演嘅，我想問下咧，你特登揾住嗰幾位編劇間不見天日嘅房入邊聽電話，有冇啲咩心事啊？呢個幾位做編劇嘅咧，同埋我想問下爆碌卡入邊嗰6個字咧，太快睇唔清楚，係咪寫住幫緊你啊？哇！你睇過幾多次啊？係一次啫喎，睇到一次犀利喎呢個，因為編劇嗰個就可能有留意多啲香港電影幕後嘅人都應該會有啲印象，因為佢哋幾位都係非常之粒巨星嚟嘅，其實編劇界嚟講都，即係龍文康、李春輝、Melvin、岑君善、Sam、Sunny、陳詠燊都係非常厲害嘅編劇啦。咁之前都有觀眾提問過呢個問題嘅，點解揀佢哋幾位做咗嗰個？其實我唔完全答到點解嘅，即係某種直覺各方面。因為嗰段戲咧，戲文就都比較早嘅階段就定咗，因為我即係一心都係會想講官僚嘅制度幾咁煩兜兜轉轉咁樣嗰種令人煩躁嘅嘢，好似應該有一段 montage 去表達。咁亦都致敬咗另一個導演，就係黑澤明導演嘅劉放縱咁啦。佢裡面去表達一個即係點樣各個部門一個推一個，個個都唔理啲嘢。咁佢嗰個更加經典啦，佢推到去首相天王嗰啲都唔理，都彈翻去最初個部門嘅，佢都咁極致嘅。即係我冇咁多資源去呈現一個咁長嘅 montage 啦。咁但係其實好想利用呢段 montage 表達一樣咁嘅嘢。咁嗰陣時又諗咗好多客串嘅可能嘅，即係揾明星也好，或者揾啲資深導演也好，即係爾生Teddy 陳德森導演嗰啲，即係某啲有合作過都肯嚟拍下。跟住亦都諗過好多年青導演嘅可能性啦，因為佢哋唔係好多公開好願意拍戲啦。咁我諗過好多選擇，但係覺得硬係爭少少。咁再回歸翻自身，覺得咦，我係一個編劇，視編劇為終身職業嘅一個人嚟嘅喎，會唔會揾翻編劇咧？等編劇都有可能被看見，係咪一個選擇咧？咁我記得當時揾龍文康，即係 WhatsApp 佢嘅時候，跟住佢第一下覆我就係話，因為好耐冇見過㗎啦，樹大招風之後好耐咁冇見過。佢第一下覆我係話：咦，我係龍文康啊，你會唔會揾錯咗人？佢以為我揾緊一個演員咁樣。咁但係咯，咁所以其實佢哋都好樂意幫手咯，從來冇諗過會客串嘅係啦咁。咁你另一個問題係 Locker 係啊，你好眼嚟係嗰個道具，甚至我有啲後悔係拍得太少嘅，因為嗰個係Fish 吉祥乜，即係佢個 character 佢嘅一個袋嚟嘅，其實係有少少空間喺戲嘅一開場嘅時候斬過幾次個藍色頭嗰個人鬼鬼祟祟攞個屎筒嗰啲嘛，其實當時佢嗰個斜孭袋上面係有嗰個牌嘅，但係我已經拍 OK 咗啦，啲剔已經 OK 咗，我先發現咗個牌，咁所以冇強調到出嚟啦。但係嗰個牌係好有意思嘅，即係幫緊你同 X 緊你嗰個
係啦，係啊，係，即係呢個順便亦都要一提就係、美術組亦都係非常非常專業咯，即係佢提供嘅細節係遠遠多過我拍出嚟嘅細節嘅，即係可能佢提供咗10分俾我，但係我只係拍到3分出嚟，但係大家已經覺得咦好靚喎，好有印象，就因為佢太出色啦，即係我咁差嘅導演都可以拍到出嚟啦咁咯。係美術組嘅努力都值得俾大家見到啦，希望大家之後再睇都會睇到更加細節。仲有一份，不如送多一份禮物啦，咁啊壓軸一場好嘛？仲有冇邊位朋友好想？咦，係咪苦主嚟咧？後邊係呢位啦，好唔好？好。你好啊，係我諗一套導演，即係一套好嘅戲咧，係嗰個共鳴啦。咁我其實好簡單啫，我最近都有2個案 exactly 係。一個咧係信用卡，唔好講銀行名啦，咁又係兜嚟兜去，最後尾我都係要用個招，就係話要去話我唔記得張卡。咁第一次打佢話唔啱喎，你唔可以打呢個電話喎，你淨係 cut 卡，即淨係唔見咗卡先至可以用嘅咁樣。咁第二次我再好嬲啦，即係打咗幾日，咁嗰次佢肯聽咯。咁呢個就係我諗雖然頭先我哋睇到套戲係嘅場景係2017年，咁今日係2026年，咁其實香港好多機構都係仍然都好難 cut 信用卡又好啊咁。第二個經驗而家咧擔心緊嘅就係我某一間嘅寬頻我 cut 咗，我而家仲要揾翻1680蚊嘅寬頻機，我而家未知道喺邊度揾得翻，如果揾唔到我要係1680蚊去嘅，唔該。好難解答嘅。有冇好心酸啊！呢個故事，但係都可以分享少少嘅，因為有 research 過好多輔助，因為好多嘅 research 過一啲輔助嘅分享啊各方面，咁甚至有聽過係咁寄信，甚至寄法庭傳票，因為你唔交嘛，你自己斷咗個自動轉帳啊各方面啊，咁即係各種手段要挾你要交翻啦，總言之係一個咁嘅情況啦，咁去到就啲人上門啊，又逼你交啊，咁有啲人情緒去到一個地步，真係入廚房攞菜刀，你夠膽入嚟收，係有嘅，真係有真實嘅事件都有，咁結果就唔收啦，走咗啦，咁死命咁樣，咁係有咁嘅情況，咁甚至有問過法律朋友啦，唔係專業嘅法律意見，純粹即係朋友傾偈，係有聽過一個諗法或者説法，都有某種合理性啦，但係唔建議大家一定聽啦。就係其實公司都要面對一個風險嘅，真係上到法庭嘅時候，係咪打得贏呢？佢係咪真係夠膽擺上庭呢？嗰啲究竟只係一個程序愛嚟催你，定係咩嚟嘅呢？因為譬如一個公開嘅法庭文件就係嗰件真事啦，攞刀入去 cut 台嘅嗰位青年啦，咁佢終於要面對法庭啦，跟住要判社會服務令啊各方面，咁個官最後嘅判詞我幾深印象嘅有幾個字，咁佢哋大意就係講話佢無意干涉如何訂立個合約，因為呢個係商業社會有自由點樣去訂立一個合約，咁但係呢間電視台咁樣對待啲客戶係咪正確呢？自有公論，嗰個法官公開嘅判詞係咁嘅。咁所以究竟間公司，譬如爭1680蚊嘅機頂盒或者乜嘢唔還，死都唔還，佢告你啦，真係擺上法庭，究竟邊個會贏呢？唔知啦，係咪？尤其是今天嘅法庭究竟點運作，我都唔知啦，係咪？咁但係係啦，所以一啲我 research 過程揾過嘅一啲個案啦，呢啲係。好，冇擔心，我哋 Happy 仔會祝福你嘅呢位觀眾朋友，放心 Happy 仔 Happy TV 支持你。好，最後我哋仲有少少時間，不如每一位都有同觀眾同朋友講啲説話，因為就嚟上映啦嘛，好唔好啊？最後有咩感情嘅説話？導演先啦，不如。咁即係如果中意嘅話，介紹俾多啲朋友睇；唔中意嘅話，介紹俾啲唔中意嘅朋友睇。好，筷子咧。我都係嗰句，如果大家喜歡或者唔喜歡嘅，希望你哋喺網上面寫 tag 翻我哋可以知道你哋個感覺係點樣。多謝你哋。今日嚟借票，所以好多謝大家買飛入場，同埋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因為會有好多謝票嘅資訊，同埋有好多精美嘅 Happy TV 禮品嘅活動㗎。好想要喎，係啊，好呢樣咧，多謝大家嚟哦，同埋我哋嗰個電話真係可以打電話㗎。係如果得閒可以。我知有啲朋友打過㗎，呢一度有，係啊，未打就快啲打啦，有啲好聽嘅聲音可以聽到㗎，我知道，係啦。之後阿棟咧，好簡單嘅啫，同大家玩個遊戲。係你翻屋企揾2個朋友，叫佢去睇呢套戲，然後叫佢揾多2個朋友去睇呢套戲嚇。6月18揸緊中指，多謝你哋。犀利，有啲似我哋 HKTV 揾人入會嗰啲方法。OK，好，涂一雄咧。首先多謝大家入場支持一個部門嘅誕生啦。咁啊，希望再入多幾次場支持下我哋啦。係啊，好辛苦啦，大家。咁希望再入場都見到晒你哋啦，再次俾啲掌聲我哋一個部門的誕生嘅團隊。呢個時候不如又要同大家影張大合照啦，不如大家嚟到我哋走廊呢個位啊，好唔好啊？可能要親密少少，係啦，大家有傳單嘅朋友就可以 show 一 show 出嚟，幫 Happy TV 嘅係啦，營業額加持一下先。係啦，未攞到 lift 嚟，我知好多朋友話想拎，未拎到，我哋門口會有少量補充翻俾大家嘅，係啦。好，我哋先呢個時候，大家就 show 呢個一字出嚟啦，可以一個部門嘅一字，係啦。好，我哋先望一望呢一部電話先。哇，舉得好高啊，犀利啊！好，我哋嚟多個，好 keep 住，繼續。好，之後又要幫大家開聲啦，就係一個部門的誕生，揸緊中指，要好大聲嘅，好冇？好，準備啦喎，1、2、3，一個部門的誕生，揸緊中指。哇，好嘢啊，記得，好彩你哋冇舉咗其他嘢啫。好，多謝你哋，多謝俾掌聲。呢場仲有個最後壓軸嘅驚喜，就係我哋團隊喺門口再等你哋，同你哋交流。戲院大堂再見 ，thank you， 記住喺 Facebook post 翻今日嘅相同。門口見，冇錯。